迎嚟到南丫島食牛雜。喂，黑鬼 Hello Valen，呢個嚟緊嗰個音樂禪咧，我驚你唔記得啊，所以我今日咧特登入嚟南丫島提你嘅。好彩你提，你記得㗎係嘛？咁嗰日咩玩嘅咧？其實非常之期待啊！呢個5月18號咧，我哋會去認識正念禪修係咩啦，一個從心理角度出發嘅我哋去認識自己身體，認識我哋嘅情緒同埋我哋嘅意識，係啦，禪修啦。跟住會同大家做一啲正念嘅伸展，就係可以動態禪啊，可以叫做我哋可以喐下我哋身體啦。呢啲section 都係想我哋同自己嘅身心靈連結啦。跟住會有好多嘅音樂啦，會帶齊我全部嘅樂器朋友去同大家介紹。例如你而家手上嘅 Didgeridoo 啦、澳洲吹管啦，同埋一啲。總之你聽到就會放鬆身體，會放鬆情緒嘅啲樂器啦。跟住當天最重點嘅活動就係一個音樂嘅深度放鬆。係啦，咁大家咧可以瞓低啦，跟住咧我會用我嘅語音去指導大家 body scanning 啦、身體掃描啦，同埋用一啲好特別嘅樂器幫大家好短時間做一個放鬆叉電。啊，正！咁所以大家快啲報名啦。據我所知咧，應該名額有限嘅，係得40個位嘅啫嘛。而家應該差唔多爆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禮拜日咧5月18號嚟一個放鬆嘅下午咧，就記得報名3至6啊！18號禮拜日3點至6點就喺呢個晴月社，到時見。到時見啦，拜拜。Valentine。